你少林弟子？你哋都算少林弟子咩？我就打醒你個冒牌貨！邪不兩正正啊！正，當貪官都算正，天下就冇壞人啦！打到嚟啦！阿狗，啲朱古力有份啊！陪我走呢個大本營啊！頭先唔得，而家太遲啦！呢個冚家富貴咯！全節奏，馮機關。哈哈，我知勇爭全，你點打得過我啊？中，好有氣！有幾人何風神勢？好身手，你都唔錯。哎呀！我隻腳啊！你師傅係咪少林叛徒顯兇？原來你係少林寺嘅死定眾，打得好啊！過咗啦。滾水啊！你都睇滾水啊！大爺，你將我啲架撐打爛晒啦！死豆丁啊！轉身，攞嚟。老闆，唔好意思，我賠翻俾你啊。哦，夠唔夠？唔使咁多。有多啊！乜我咁好打嘅？既然啦。牙斬斬，咁樣叫我追翻細路仔！哇，咁好力嘅！你先冇啊，跟我跑江湖啦！我喺你後邊，你就慘啦！不如你跟我跑幾個圈啦！一碌木咁跟都跟唔到。我今日唔收服你，我就退出江湖。推倒你！乜真係咁快退出江湖啦？咁就功德無量咯。你個塞豆窿啊！大嚿衰，仲唔夠衰啊？嚇！我面皮厚，衰得起。大佬冇事啊嘛？算啦，唔好要佢跟你啦。頭先好運啫，行開！
靈魂發出掟我！石頭。飛鴻，起身，跟我嚟。我上刀。刀鋒刀背都分唔出，仲人用刀。係我黃門自創嘅無影腳。攻下回我上先。無影腳。金剛錘。你下盤都唔係好好啫喎，係咁開心，但係你金剛掌。田媽，接住。口掛寬行。拉入。面向住下風，逼佢落去。言之過早。係啊！天金錘。踢佢落去。走快！我來了！勾住！流雲飛舟，過嚟！五郎八卦棍。老本堂。放馬過嚟啦！大力金剛掌，無影腳，飛天腿。等我嚟，死兔狼！飛鴻，冇過嚟，危險！